2026年8月16號，又係返嚟旺角球場，又係馬會辦嗰啲足球賽。咁返2點半，返早咗。今日好曬，所以個個都揾啲陰嘅地方企。邊隊對邊隊呢？出去望下先。好熱好熱，風扇手袖齊晒。有啲工作人員喺度 set 緊場，市民就未入場。有冇顯示邊隊對邊隊嘅？冇喎，未開始，所以唔知邊隊對邊隊。好啦，咁影到呢度先啦。而家都係你工作人員喺度 set 場。慢慢收工，加鐘啊！係咯，未夠10點，加到10點。係咪而家離開花墟？今日好啊，今日球員有好多披薩擺低咗，咁啲職員就嗌我哋攞走，我哋義務幫佢拎走去啦。啱啱一人有一份㗎。呢啲大披薩，咁唔好唔拎啦，我哋出嚟做嘢係咪啊？你俾我哋就接㗎啦，接完點處理就再算啦。好啦，今日工作完成，咁今日就影到呢度先啦。哇！而家都仲係好熱啦，9點幾10點。好啦，就影到呢度啦。